原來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係而家 book 得到今晚啊，即係喺呢度最貴嘅化州，係啊嗱，美團呢度寫嘅。我哋琴晚咪就係呢個價錢咯。咁啊有諗過柏高，跟住水晶就係呢三個。雖然佢唔係好大嚿嗰啲牛腩，仲好啦，啲碎㗎。有肥嗰隻。係啊，度咧亦都會有啲樓盤在售嘅。咁喺邊度我梗係唔係好知㗎啦，就係但係化州嘅，但係化州好大嘅嚇。好似呢一個咁，我都有4000喎。綜合工資3000至4000，我算得3000啦，好未？扣埋社保啦，好唔好？Hello， 各位早晨，又嚟到我哋喺化州嘅早上啦。我哋呢度咧，呢個酒店咧，250蚊一晚咧係包埋早餐。因為通常係咁嘅，我哋咧。如果係夏天咧，就唔係太喜歡入市區食早餐，你就要揾完用晒啲體力，就冇乜胃嘅。冬天就會好啲，所以咧都係揀翻自助早餐，超大嘅一個餐廳。我咧就已經去攞緊嘢食啦。琴晚酒店方面，正如之前所講，整體上都係好滿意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個酒店嘅管理，就唔係連鎖式酒店，甚至乎民宿。嗰個有嗰啲又確實真係就舊咗啲，但係咧個上網 OK 快嘅，有即係快過全季嗰度嘅，反而仲，因為呢點係比較意外嘅。咁同埋停車都方便啦，係啊，咁樣一停就中意點停就點停啦，唔會阻住人啊，係啦。酒店客人都算適中啦，又唔算多，又唔算話冇人。有時候冇人，你又會好驚嘅。即係你喺嗰個翻房嗰條走廊行過咧，你聽見有人聲咧，反而會安心啊。當然個唔好太嘈，夜晚又開 party 咁梗係唔得啦。合理適中。冷氣咧，冷氣有個問題咁嘅，就唔係呢度有問題嘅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去啲舊嘅酒店咧，唔敢將個冷氣開得太大風，因為驚佢好殘舊，然之後裏邊啲塵太多。咁啊，琴日一個老婆咧，佢一去已經開到好凍。啊又好喎，冇事，最起碼佢冇打折。上次我哋去肇慶咧，點解咁大意見咧？就係個冷氣不是太好。包括上一次咧，我哋去到汕頭都有呢種情況，不過汕頭咧嗰度就近市中心，咁啊冇辦法啦嚇，都好多嘢食喎。佢攞咗好耐都未翻嚟。暫時嚟講咧，對化州呢個城市總體感覺都唔錯嚇。啲嘢食又 OK， 又唔會話包括琴日我哋去到個萬達廣場都係，該係點就點，即係叫定位好清晰嘅。對於自己，無論佢哋嘅人也好啦，都係好熱情好客嘅，唔會話好冇旅遊意識啊！我點化州你嚟到就要聽我嘅，冇呢啲，完全冇嘅。甚至乎咧，嗱好老實講喺互聯網上邊咧，你話佢係歧視，我又覺得唔算係。對於化州人，因為有個角色叫好多人咧就學人哋化州人講嘢咧，其實我哋廣州人係好衰嘅，學人哋化州人講嘢咧，搞到好似好歧視咁。但係佢哋又冇嘅，又唔會話我化州我唔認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話俾你聽點解啊！我太太咧老婆咧好多大學同學咧，其實都係高州啊、化州啊呢邊呢啲嘅，佢哋都唔會話好唔認自己係呢邊人嘅，係啊。包括我自己有啲實習生啊，以前大部都係。我好中意同佢哋玩。係啊，好中意同佢哋玩，亦都會用佢哋嘅口音講佢哋嘅嘢，都唔會話好介意啊，冇呢啲嘅啊，唔會話一開口就用普通話同你講嚇。最老友嘅同學係。最老友個高州啊。係啊。我就都識佢教我講嗰啲高州話。佢識講幾句刷牙係嘛？唔好講嚇，我講得唔準嘅。我去攞嘢食啦，都係西式早餐啦，有培根同腸仔，同埋咧係煎過下嘅，應該係我要少少培根啦，少量。哇！太大抽啦！啊呢啲要嘅細細地得啦。
食咧都輕輕棘嘅番薯同埋芋頭。呢度有一個叫做田艾，唔知係咩，唔好試啊！一啲青菜啦，少量嘅河粉啊，佢好幼喎呢種豆漿、牛奶、燕麥牛奶。咖啡啊，嗰種就唔係冇㗎啦。佢咖啡咧係煮好咗嗰種。煮好嗰啲。拌青瓜。你自己攞。咖啡或茶。呢一輪咧就係我叫嘅嘢食啦，我攞嘅唔係叫嘅。我有腸仔啦，一條老婆嘅，有啲煙肉啦，有啲粉啦，跟住咧佢試過呢個，佢話呢個好食啊，啲粉幾幼。可以分俾你。哦。你自己錄一個嘢。河粉同我哋廣州食到嘅唔同，呢更幼，更冇咁闊啊！連啲河粉咧都係有嗰啲香油雞嗰啲香油味嘅。係嘛？陣間去試下牛腩粉都可以。係，再試下牛腩粉，老婆話牛腩粉好好。你可以唔叫佢咁多粉㗎嘛？即係少啲粉喎。你可以叫有幼粉㗎，不過呢隻粉就滑啲。腸仔都可以。佢裏邊唔係好澱粉，係有肉嗰種腸仔嚟嘅。試下。我要一嚿。同埋呢個煙肉都俾嚿我咯，你食。係少少啊。嗱，煙肉切唔開嘅。等陣咧，我哋計劃咁嘅，食完個早餐咧就唔開車出去啦，就行路過去翻琴晚嗰個鼓樓嗰度附近。據說嗰度有個市場，咁去市場行下，食下一啲爽糖水啊！糖水如果有開門嘅話，牛腩粉或者牛雜到時再算啦嚇。大概11點啊，10點半啊，差唔多噶啦，唔好咁晏啦。我哋咧就會去沙扒灣。好啊！因為我哋好耐未去過沙扒灣啦，而且喺翻去路上，我哋翻去呢條路肯定會揾一個城市。再唞一唞，我哋有諗過開平，不過去過咁多次開平咧都夠啦。去啲好耐未去過，又或者從來都未去過嘅城市，我哋係想咁。至於陽江咧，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去陽江嘅，唔係佢唔好，係好似冇乜嘢玩。個市中心，但係沙扒灣都屬陽江嘅嚇。陽西哦，就好玩好多。陽西縣應該唔屬陽江嘅。唔知，到時先知。原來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啊。喺而家 book 得到今晚啊，即係喺呢度最貴嘅快洲，係啊嗱，美團呢度寫嘅，我哋琴晚咪就係呢個價錢咯。咁我有諗過柏高，跟住水晶就呢3個啦。係。仲有麗豐唔會減。好遠，唔好。而家係要小心減嘅，麗豐都要。咪再遠嗰啲就唔講啦，我講市中心嘅。仲有呢據說維也納都唔錯。即係都要睇埋個地理位置。係啊嗱，至少我揾唔到，暫時冇200蚊以上嘅，隨便揀嘅，係咪？冇啊！花洲啲農產品好多，最出名咧黃皮，花洲黃皮係嘛？我貴嘅黃皮。係啊，不過而家冇啊，同埋佢嗰啲黃皮係冇核嘅。咁啊，仲有香油雞啊，呢啲啊，梗係啦。香油雞啦，係。以前咧，我總會認為喺廣東省內最好食嘅雞係個廣州啊、湛江啊、清遠就出產雞嘅。我諗唔到呢邊都，不過呢邊近湛江嘅，但係佢啲雞食法又唔同湛江，湛江係鮮雞多，佢呢度咧就白切嘅。好鬼肥㗎！好似我哋唔係好中意食鮮雞，好肥。係我嘅粉，唔係我等咗嗰啲榨菜同埋花生上去嘅。我同埋叫阿靚女幫我俾少啲粉，啲粉又係呢種幼嘅。最初我以為佢係乾粉咁樣掟落去嘅，但唔係咯。好好食，係嘛？係啲粉好食定啲牛腩好食咧？兩樣都好啊！佢係呢種碎碎嘅牛腩，係嘛？係好入味啊！真係，但係又唔會太鹹，好科學嗰種感覺冇，可能呢度少啲嗰種，可能佢哋生活冇咁急促。雖然佢唔係好大嚿嗰啲牛腩，仲好啦，啲碎腩。係嗰啲有肥嗰隻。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喺堅記食到靚嗰種咯，以前
依家就要講運氣啊！不過啲花生唔係好脆，最終決定都係開車去啊！因為行過橋都幾耐㗎。係啊，咁啊，琴晚我哋咪買咗個榴蓮嘅，成車好勁啲味，後邊。焗住，唉，要開下窗。開車。喺度塞車過橋嗰個位啊！四個方向嘅啫。係啊，打橫打豎，佢都唔知點樣。仲要已經有交警，如果冇交警咧就行唔到噶啦。有交警行唔到。冇交警就行唔到噶啦。係喎。哦，呢條街好似多嘢食㗎。寵物。夜晚睇落都幾旺㗎。係啊。係啊。同埋正前方就有啲新樓盤啦。係。係咪尋日我哋經過？唔知有冇經過，應該冇經過嘅，因為我哋都喺度小作停留，食個香油雞咁解。嗱，龍江名城，等陣停好部車查下樓價，因為唔行唔知嘅，你唔知道佢龍江名城係咁樣噶嘛。係啊。你唔知佢原來好靚下噶噃，咁一定要行先得嘅。點都得餐館。我仲有點都得餐館。都幾多餐廳啊！其實有時個城市咧多餐廳咧，你就知道佢即係經濟啊各種都仲係可以嘅。如果你連餐廳都冇人食飯嗰下就真係差。咁就弊啦。係啊，嗰個經濟就真係好差㗎。咁啊已經到咗啦，我哋。即係就係開車嗰下難。係啊。哇！呢度揾個地方停，睇下入落邊嗰啲。右邊啊。喺呢度揾個位停啫。有冇位停？然後100米轉右。冇啊，掉頭咯。揾位停都艱難。下邊都有，不過我唔想落去。停滿咯。停滿咯。掉頭，然後100米轉右。哦，真係停滿咯。哇，停車艱難喎呢度。係啦。停滿啦。咁就再行前啲睇下先咯。冇咪掉頭咯，呢啲太遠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嗰間酒店喎。咁啊，揀酒店咧都係揀翻河嘅兩邊啦。我哋琴日去過嗰個酒店第一間，嗰間其實原來都唔錯嘅，只不過咧周邊係比較差嘅啫。我哋今日住呢個酒店咧，佢就周邊感覺上係冇琴日嗰啲咁。好似走咗入去條村咁嘅感覺咯。見當地人咧好多咧開車咧都唔差㗎。咁日本車居多㗎啦，日本車慳油咁啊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喺江邊呢啲路咧，佢係唔會有人行道嘅。人行咧就行埋少少咁就算㗎啦。所以有時候可能都會幾危險咯。不過行到落下邊咧就有嗰啲江邊嘅棧道啊，哇！但係咧冇咩人行嘅，同埋可能條江啊比較闊啦嚇，水流量大㗎，都容易發洪水啊！唔知係咪啊？你見到咧嗰啲堤壩築到好高，同埋咧兩岸嗰啲屋咧都唔係話起到高樓大廈嗰種嘅咯。後咧我哋咪揸車喺嗰條橋嗰度，民主橋啊，經過呢個匯江名苑，都靚嘅喎。6000蚊一套，一個平方米啊！似呢啲咁咧，35萬有交易喎，即係佢係小戶型嘅。56平方米35萬，單價係6250蚊。佢哋呢啲咧唔係嗰種二手樓好舊㗎，即係嗱有少少似面前呢一種咯。咧佢哋呢度啲二手樓交易嘅真係冷清啲嘅。我揾嚟揾去，全城得嗰幾套。去什麼中山嗰啲咧要讀晒，有排讀嘅。咁啊見到啦，大概係呢種比較好嘅二手樓新房啊，叫做都係4000到6000啊，6000已經係好靚㗎啦。喺呢度咧亦都會有啲樓盤在售嘅。咁喺邊度我梗係唔係好知㗎啦，就係但係化州嘅，但係化州好大嘅嚇。
好似呢一個咁7000蚊一平方米，呢個係化州苑啊，4500蚊一平方米，碧桂園都有喎，5300咋。行下我哋又行咗入嚟市場嘅黃牛肉38蚊一斤，呢度貴過琴日嗰度少少。仲有呢度都係會有海鮮賣嘅，因為都係近海吧嚇，都係會有海鮮嘅。湛江過嚟都係1個鐘頭多啲啊嘛。咁啊再嚟呢度咧就叫做三觀塘市場啦，因為係本地咧一個比較熱鬧嘅市場嚟嘅，又係海鮮咯喎，又係蘭花蟹70蚊我見到。咁啊講明琴日我哋買嗰啲都唔貴嘅，70蚊仲要冇我哋琴日見到啲咁大隻啲。又或者嗰啲蝦啦，蝦就平啦，20幾蚊嘅，20蚊、30蚊都不到。係咁啊，相信價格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最多唔同嘅就係生猛嘅程度同埋種類嘅啫。黑金股150，東星斑150，青龍仔150，合理啦。又有嗰啲大花螺係生猛嘅嚟喐嘅。我喺度講緊，上次去湛江食沙蟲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嚟嘅。呢邊嗱都近啦，但係就唔見到有嘅噃，生蠔啊，各種都有啊，蝦肯定唔會冇噶啦。生蟲咧，我行極都未見得到。仲有呢度多咗一樣嘢就係海蜇，都係市場內部啦，係有少少似琴日講咧，話喺湛江嗰啲咧，佢砌一個櫃位出嚟咁樣賣嘅一個檔口嘅羊肉、牛肉咁，同埋咧呢邊啲人食牛肉啊都幾細緻嘅。中意食雞喎，成行都係賣雞嘅，光雞嗰種啊，有啲有蛋啊。係啊，嗱，我哋之前成日講，我真係唔想再攞嚟講，攞嚟又話又博流量啊，點。我哋上次個雲浮上次嗰個市場係當地最大㗎啦嚇，大家見到㗎啦，係咪？去啊，漏蝦漏魚咁樣。係啊，呢度啊唔理你啊，幾熱鬧。而且各位覺得我講錯嘅人，嗰啲唔叫觀眾，官方數據嚟㗎，大佬。廣東省人民政府發布嘅，真係講咁多啦，係唔係喺鏡頭就睇得到㗎啦嚇？當時我哋去到嗰個市場，包括琴晚我哋去到嘅超市，咁啊大家應該都見得到啦。超市幾鬼旺啊！去買榴蓮咁，如果佢嗰個鋪頭嗰個超市老細諗過做唔掂嘅，佢都唔會攞咁多貨翻嚟咧，錢唔係錢嚟嘅咩？幾好賣啊！又引流，引到啲客人去到個市場買完榴蓮啦，買翻第二樣嘢，咁你咪第二樣賺咗啦，係嘛？當地都好中意食牛肉，而且睇得出咧物價唔算話勁高，係咪？物價還算可以啊！嗰啲新樓啊都係賣6000咋、7000咋。咁如果我哋琴日睇過啲數據啦，講啊公務員低基層嘅公務員啊嚇，咁啊6000蚊咁。基層公務員就係買嗰啲靚樓啫，咁如果係普通人，你買前邊嗰啲3000都唔係話接受唔到啊！啲二手嗰啲咧，準新房啊，又或者叫再唔係我買舊樓嗰啲咁都有啊，2、3千，唔係冇啊！啱先大家睇過㗎啦，係嘛？係應付得到啊！我哋又係用一個標準，就係1個月工資買唔買到1個平方係可以做得到嘅。老細仲攞嚟俾我哋試，我哋唔試啦。佢唔係用柱侯醬，好多嗰種㗎，好靚，38蚊一斤㗎，煮埋喎嚇，多賣牛肉咪多牛雜啊，嗰啲下欄嘢咯，又有雞，幾好啊！咁啊化州牛啦。嗱，如果喺呢度買部呢啲咁嘅車仔，幾萬蚊㗎啫嘛。好生活好啊！不過我諗都冇乜觀眾話會翻嚟呢度置業嘅住啊，死氣沉。係有翻啲生氣，好多啊擺晒喺路邊賣雞咁，個定位好準確。我哋去到雲浮啊，仲見到城管喺度趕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係好想打造成一個係唔係啊？係唔係呢個有問號啊？打造成一個花園級嘅城市，好似珠海啊，呢還是點？我唔識啊，我隨口講嘅，都係唔好再講呢個話題啦嚇。
10蚊5斤添啊！嚟到呢度又見到有粒賣桔仔嚟㗎係嘛？咁細粒嘅咧？青桔，青桔，係粒嘅啦嗬。有啲好大個㗎。夠啦，夠，係咪？哦，差唔多啦，夠啦。我買咗0蚊。4蚊啦。4蚊嗬，實在熱鬧啊，多人到。星期六嚟嘅，又有一個因素。我相信，但係平時都唔會話冷清㗎啦。對面有水果鋪，同埋咧呢度有好多蕉賣㗎。會仙樓冇食早餐，可以試下呢啲喎。當地人都係咁食㗎啦。牛腩麵嗰啲牛腩麵好食㗎，呢度就算仙樓喺酒店咧，嗰啲自助早餐咧都唔差㗎。仲一樣嘢咧，我哋見唔到有拉腸粉，可能佢哋呢度唔係太喜歡食拉腸粉吧。一檔都見唔到嘅，真係湛江都唔多啊。不過湛江我哋又冇去呢啲當地人嘅市場啊，白粥咁樣食㗎喎。路啊真繁忙啊！嗰啲摩托車、電單車走嚟走去，一定要好小心咯。咁啊嚟睇下都好啊，有個知字啊。另外便利店都唔少啊，都有。我起碼第2次見到咯，呢個叫做文仙路，應該冇讀錯，就可以行就中山路。我哋慢慢向鼓樓嗰個方向兜翻過去行下，睇下食唔食個糖水，因為食完就要去沙扒灣㗎啦。個景啊叫國營理髮店，不過今日休息。隔離有個餐廳，基本上就睇過啦。呢度政府部門咧好低調喎嚇。我哋記啊，就算湛江嗰日經過嘅都係河西街道辦事處政府部門嚟㗎。門口啊，佢喺啲舊建築入邊。係喺啲舊嘅建築裏邊，即係唔係一棟高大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係啊。好似廣州啊。係廣州嗰啲政府部門都係咁，好少會起到好高，冇錢都要起㗎，冇嘅。嗰個早幾年話廣東省政府門口仲有啲溶溶爛爛咁，後來先整翻好啲。跟住就租人哋珠江新城嗰啲咯。係啊，市政府啊，珠江新城租啊。不過未必係租啊，珠江集團應該係廣州市政府啊。嗰個唔重要啊嚇，即係講明咧，佢哋呢邊咧做嘢咧就好低調嘅，唔係話大到個頂帽好高，一定要威，就唔係嗰種啊。花生油，呢邊啲花生油，咁唔係話係韭菜油咩？可能混合咗吧。全部都係呢啲油唔掂喎，邊有賣得咁嘅價錢啊？見到腸粉啦，呢度有拉腸粉，不過唔食啦，我哋行下嘅啫。所以話咧，腸粉係廣東省人嘅個個都會食嘅美食嚟，就係咁解。行前咧就係我哋琴日經過嘅鼓樓啊，咁啊都係一個打卡點嚟影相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，你話專程嚟，我都唔信有人會專程嚟嘅。但係你話啊咁啱經過，咁啊呢個地方都可以停留一下嘅。工資都有4000喎，綜合工資3000至4000，我算得3000啦，好未？扣埋社保啦，好唔好？500蚊社保，2500啊，係講最低水平啊嚇。已證實過，我慢慢再睇咗一下。好似上邊呢個安選係咪150平方咧，冇人萬大嘅，但係咧4000蚊1平方米，咁啊有冇啲細啲啊？嗱，好似揾下有冇啲細啲啊？都冇喎，都60幾萬。大多數都係60-70萬嘅總價嘅樓嚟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啊未裝修，叫匯景新城啊，58萬。佢嗰啲二手樓大多數咧都係嗰個面積會比較大，但係單價就唔算好驚人，即係4000蚊4字頭都有，4字頭至5字頭咁上下。但係講翻先頭講嗰個話題就係，如果一個普通嘅員工職員打工仔喺度買唔買到樓咧，咁啊肯定唔會買大屋，你家3口，咁你所以要慢慢睇啦嚇。慢慢睇慢慢揀，有啲30零萬先頭都見到過啦，都係有，即係講緊總價。咁啊都係可以入得到手嘅嚇，3000就吃力啲啦。如果2個人加埋1個月有5000，其他慳地，咁你10年8年就供到間屋喎。
都可以諗一下。如果你喺廣州就基本上冇得諗。嗱，白車我算假如啊，我講假如啫。譬如兩夫妻加埋有2萬，其實都幾好噶啦喺廣州啊。咁買得啲咩咧？唔知啊，1萬蚊一平方個屋，你唔知去邊度揾得到？2萬蚊都冇啊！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嚟呢個鼓樓啦，行近啲睇下啦。咁啊，仲有糖水鋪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啊，仲有呢個海龍角都係好出名啊，我記得。因為我嚟之前睇過社交媒體，不過食唔到啦。賣蛋糕係啊，但係出名嘅。哦，呢度仲有公司睇添，又睇埋啦。嗱，導購員2500、3000，我而家講緊最低嗰種啦嚇，即係你係幾乎不需要任何條件，係咪？勤力嘅又有一個條件就係提供4000，係嘛？店長就已經4000到5000啦。咁如果稍為專業少少，識得整蛋糕嘅，你最高可以達到6000蚊。咁我買埋社保交，個人交500蚊到啦。因為呢個6000係要有技術㗎。係，即係最高。我而家講到即係有嗰啲最高技術㗎。咁你可以攞到4000點都攞到啦，有技術係嘛？咁啊30萬嘅屋唔會唔敢買。周吉豪未開門。如果唔係想買，如果唔係可以買少少啊嚇，算啦。水啦，而家9點半啫嘛，可以啊，係啊，食個糖水咁啊，揸翻架車翻去唞一唞咁啊，再過去沙扒灣嚇，食個糖水，睇下開門未？而家9點半難講喎，呢度都有牙齒矯正。咁講明當地人都起碼消費得起先至會開鋪㗎。1點鐘開門啊，未啊，兜兜轉轉又翻嚟呢個商場，琴日經過。因為行完商場可以食下呢個糖水啊，嗯。第一個客人嚟到呢度食嘢啊！老細啱啱開門，又係其中一個必食嘅啦。我哋要食啲凍嘅，佢呢度都仲有牛腩粉賣添喎，係咪？沙姜豬腳粉、牛腩粉、雪耳嗰個。哦，雪耳右上角，話食得太飽，冇錯。今日就可以試到嘅。今日啊，朝頭早再嚟食過。同埋我哋平時咧食咁多咧，係要有時候行下出下汗先至身體健康。所以有好多觀眾話：點解你哋好似食極都唔肥？首先第一個冇食極都唔肥，但係冇話好似我哋見到一啲食家咁啊，喺度打橫生長啊，還好。你要行啊，大佬！係啊，要行，我哋行好多路啊！嗱，今朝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喂，大佬，你真係行出嚟啊！係啊，人哋又去到嗰間店食。無論係內容又好，對自己身體又好，都係要行下先好嘅，係嘛？要行下噃，好似啱先見到嗰啲樓盤咁。乜嘢啫？係啊，你唔行你。啊！嗰啲開車去到你話佢喺南韓啊、首爾都得㗎啦。嗱，你食個糖水咁啊，部車開到嚟門口。係幾易嘅。食完我就走，坐喺又坐翻部車度吹空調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反而坐高鐵仲唔好。坐高鐵咧，我全程我都會打車嘅。唔係坐高鐵啊！坐高鐵去到嗰度。有一啲好食㗎。開車就唔同，開車我哋係一路開，個老婆見到嗰度咁咪停埋去咯。有今次你睇下訂酒店，哇，係啊，唔得嘅。訂酒店去到嗰度睇見唔得嘅再訂個，如果係打的唔得㗎啦，去到卸低就睇啲嘢先一睇，咁樣㗎，都嚟到啦，算啦咁，揸車就唔同，去到樓下一睇唔得即走，慢慢睇過嗰啲樓價，可以喎，係即係有平樓賣啊！30萬咁，就算先頭我哋睇見，如果嗰個做蛋糕嘅師傅有2公婆，即係2夫妻咁樣養住一個小朋友，甚至乎2個，一個人嘅工資就供樓，夠交租啦，夠交月供啦。另外嗰個就去養家咯，養小朋友咯，首付48000，月供1244，咁佢係會寫埋總價32萬，貸款貸28，即係30年3.65利率。而家唔好貸啦。係啊，可以唔貸咗唔好貸啦，即係我哋設計一個方案出嚟啫。貸到肯定係俾銀行賺。咪30年28萬貸出嚟，30年
一個月1500蚊啊，每月1200蚊可以啊。如果係1288乘30年嘅話，每個月交1288啦嚇，總共咧貸28萬係要俾46萬，俾咗咁多錢出嚟。啊，佢嗰度寫出嚟，佢嗰啲唔係銀行計嘅，係佢呢個 app 度計出嚟嘅。咁啊，即係老婆係講得啱嘅。你攞銀行28萬，30年你要還幫銀行買多一間屋，你就要俾翻銀行咁多錢，俾多一間屋銀行。係咪？咁啊，首付嗰啲我都唔講啦，嗰幾萬蚊啊，首付都要4萬蚊，咁啊真係俾多一間屋，即係你而家仲要計利息低咗咧，之前利息哇係嗰啲突然貸到7厘，黐線，係啊，簡直啊瘋狂啊嗰個時7間。厘都有。係啊，嗰啲商業利息啊7厘啊。啊，不過重點咧就係呢個我哋唔係想表達重點，我想表達嘅重點就係普通人能唔能夠喺呢度啊買到間20-30萬嘅屋，工資收入如何咧，樓價如何咧，個匹配起身，佢係要買翻同自己匹配，佢唔可以買最靚嗰種。有人係咁噶，咪搞死自己咯。啊，咁啊嗰啲唔講啦，嗰啲例外嘅額外都唔係嘅例例外，深圳最多呢種人。唔係呢度係花州啊嘛。呢個有趣，見都未見過。老婆係試過啦，佢係加工過嘅。咁咧讀音咧嗰個咧讀個壓字啊，即係壓突啊、回壓啊嗰個壓到好似個氣字嗰個咧。等我試下咩味。我係睇見呢個，叫翻啲不常見嘅嘢食㗎啦。佢會食完會飽。啊，會飽㗎。呢度總共俾咗19蚊。哇！呢個好食。係嘛？攞埋啲咪食到一身都係。透心嘅。嗯，呢個係好煙韌，好似啲年糕咁嘅感覺喎。但係食唔到入邊係咩味？嗯，係嗰種，我呢種啊。不過糖水呢啲都係清熱嘅啦，係嘛？同埋都唔會太甜，可以。係呢個。嗯，嚟試埋老婆呢個蓮子百合啊，雪耳啊，呢個夠凍。夠凍啊！同埋清甜，又唔會好大負擔嘅。下邊係有啲蓮子啦、百合啊、蓮子去咗心㗎啦。好深咬。呢啲又發開咗啦，呢啲雪耳。如果冇食早餐咧，可以喺隔離嗰度食一個牛雜，化州牛雜。跟住咧就食個糖水，正。好多嘢賣啊，豆角啊，呢個係薑，唔識，又有木瓜呢啲夠原生態。真係夠晒熱鬧，係嘛？佢幾有生氣。不過咧就通常咁啊，嗰啲交通啊會混亂啲咯，車啊飛嚟飛去啊咁咯，都係正常噶啦嚇。唉。天草即係講係物係天草呢個就我知道。會濕、止痛、養骨。啲都唔低啊！招女工2900，生活幾好啊！即係賺到嘅錢係夠喺當地生活，而且係有向上渠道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對呢度嘅感覺咯。喺度生活嘅人識喐嘅喎，唔識喐嘅喎，識喐嘅好少見。呢度見得到，唔知大家敢唔敢食咧？我哋又開始準備特飲，通常呢啲咧都係喺個
車上邊飲就一來提神啦，二來對身體又好啦。食得嗰啲咁嘅肉多啊、海鮮啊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先頭買嘅桔仔，係有用嘅，唔係淨係得個買㗎。食㗎。呢個係呢種桔仔。呢隻係桔啊，即係四會嗰只啊。哦，四會。係啊。咁唔係化州桔紅嗰啲桔咩？哦，可能係啊嘛。係都唔出奇，真係唔係好食嘅。其實我哋，佢挖咗啲果肉出嚟，倒落呢個樽。呢個樽咧，我哋就可以冰水啊。唔係冰水，因為有雪櫃。點解我哋咁中意有雪櫃就係咁解咯。嗯。你又可以飲到凍水，飲到依啲啊嘛。係啊，就咁執埋落去。係啊。要3粒咁多。咁啊2粒咯。2粒啦，太酸又。嗱，我嗰個就茶。你依把刀10蚊雞㗎啦。呢把刀仔。係啊，喺中山買㗎。喺中山嗰啲呢把刀就可以過到安檢啊，各種都得。去過香港。入過香港。入過香港境啊。咪坐有高鐵坐過。係咪坐高鐵去香港？高鐵啊，梗係有啦，高鐵、地鐵乜都坐過。地鐵。飛機未坐過。就係未坐過飛機。飛機唔知得唔得嚇？難講。不過就諗住，因為飛機金屬都唔俾帶嘅。收咗就由佢啦，嗰種心態。飛機可能未必得㗎，因為如果唔出國，我都冇乜人坐飛機。係啊。係咪爛啊？應該唔係，啲核嚟啫。咁你咪整呢度啊，檸檬茶就係咁樣啫嘛。唔落糖咯。一啲都唔落嘅。咁你咪有檸檬茶飲咯。就係咁樣用啦。檸檬尋日就諗住今日買咗桔仔，不如攞桔仔啦咁。呢啲係佢個核，唔係爛。其實就係嗰啲桔仔水嗰啲，咩馬來西亞咩好多地方有啦。呢啲大粒啲。係，佢呢隻大粒啲，我好懷疑係金嚟，但係佢話唔係金。接落嚟咧，我哋係離開酒店，咁咧就會去呢個沙扒灣、沙扒鎮前記海鮮城，又係食海鮮啦。喺呢度開車去係需要幾多？1小時30分。係啊，又會去海邊啦。咁今晚都會喺嗰度住嘅。沙扒灣咧，我哋以前成日去㗎，嗰陣冇開車啊，依家自己開車去，更好玩。有車嗰啲啊，即係好多港車嘅，其實可以呢條線都幾好嘅，一路開到湛江。海南島佢哋上唔到啦。咁啊，一路開到湛江，其實經過好多好玩好食嘅地方。好啦，出發啦！佢仲準備好呢個特飲添，冷泡茶。係啊，冷泡茶葉好飲啊！呢度有一田啊，再咩？即係佢有啲農產品啊，養下牛啊。佢呢啲就應該係養牛多嘅呢啲。幾好呢個城市嘅感覺。係咯，嗰種感覺都仲可以嘅。最大嘅感覺就係香油雞好好食，好好食啲香油雞。化州牛腩有啲試唔到啊，就係試得到係雜牛腩。下次咯。係打機。進入專用道，進入。即係一個嗰種咧哇，好似好鄉村咁嘅城市啦，但係有好多美食嗰種咧，即係感覺。繼續直行11公里。雞腸、牛腩粉、炮仗又係本地特色啊！好多賣炮仗嗰啲煙花炮竹，應該都係當地一個產業嚟。我哋都係行翻原路，導航咧原來發覺咧都係冇高速，直接喺城區入高速。要行嗰條省道。一大段省道啊，起碼行成5-6公里省道都未止啊！行咗差唔多20分鐘啦，超過20分鐘。係啊，即係冇話哇一出嚟就上高速嗰種啊！係啦。但係佢條村都可以喎，咁就即係咪嗰個城市都可以喎，發展都算發展得幾係咯，好興旺咁喎，好有幸福感，好有煙火氣嗰種感覺喎。韭菜唔多。係啊，即係唔係話嗰種話死氣沉沉嗰啲城市喎。
蓋高速，前面係行1個鐘注意100公里。車。